好多人都將唱盤同埋高級 Hi-Fi 混為一談。不過，想聽黑膠碟玩唱盤唔一定係貴族級消費。銀色、粉紅色、透明唱盤唔再係單一色，而追求黑膠碟更貼近原音嘅知音人，亦都唔再限於一小撮人。呢啲咁色彩繽紛嘅黑膠唱盤，都係為咗吸引年青一代對黑膠嘅興趣。嗱，咁近年嚟，你有冇發覺你啲顧客唔同咗咧？3、4年前咧，個顧客大部分都係男性，年紀多數都起碼40幾歲以上嘅。咁係近呢1、2年咧，就發覺係男女各半啦。咁年青嘅可以去到20幾至30幾歲。要欣賞黑膠碟，除咗唱盤之外，仲要配備唱臂、唱頭放大器同埋擴音機等。對於新手嚟講，要點樣選擇都好頭痛㗎。如果我想入門啦，買一個唱盤機啦，咁你有咩好提議啊？注意下咧，就係唱頭嗰個針尖咧，就對聲係有影響嘅。入門唱盤咧，通常咧都係用啲圓錐形或者係橢圓形啦。咁橢圓形咧就會比圓錐形咧就會好聲嘅。咁我新入門啦，咁我用呢個唱盤機嘅時候要注意啲咩咧？好啦，咁你要注意下咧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當你將個唱針放落去嗰陣時咧，就先將嗰個起落架咧就係提升咗佢。咁你買氣嗰陣時咧，就唔會撞斷咗個針桿啦。黑膠唱盤價錢大概由1000幾到9000幾蚊不等，2000幾蚊或者以上，主要係獨立純黑膠唱盤，2000幾蚊多數都係一體式，有黑膠擴放系統，亦都有擴音機同埋喇叭，較受新手歡迎。當然音質亦都一定有差異。有價